大家好，零小咁今日有兩位新成員，一個叫做凌小富，咁我就凌小富。Hello， 我係凌小林。咁今日就係開封呢個骰仔，咁呢兩個新成員遲啲就會介紹呢個，咁我就今日去咗一個商場買嘅，咁啊迪士尼出版嘅正版，因為8種啦，咁你介紹下呢8種有咩？你介紹下。咁咧就有呢一個史迪仔扮小金金啦，跟住一個史迪仔扮一個嘅大笨象，跟住同埋呢個係熊仔啊，黃色嘅一隻熊仔啦，史迪仔扮，跟住史迪仔扮熊貓揸住個竹葉啦，跟住哎呀睇唔到啊！呢個小，呢個就係小金金扮馬騮啦，呢個咧就係小金金扮兔仔。呢一隻咧就係小金金咧就扮一隻公雞，呢一個咧就係小金金扮史迪仔。咁我哋呢度就有史迪仔扮小金金。我哋最想要嘅咧就係小金金扮，唔係史迪仔扮小金金啦。同埋小金金扮史迪仔嘅，咁我哋而家咧，同埋熊貓。係啦，熊貓就係阿凌小富中意，咁我就中意扮小金金嘅。扮小金金嘅。咁我哋擺低啦。咁我哋擺低影。開啦，唔知係咩嚟嘅，你唔好剪到啲卡紙嗰啲。好驚啊！不如搣啦你。直接搣。係先。真係有張卡。真係有張卡。你包住。咦？哦，大笨象，我哋係抽到大笨象同個色仔，哎呀，太近啦！我哋係抽到呢隻嘅，咁呢隻幾得意。除嗰個衫㗎。咁我哋睇下先，我哋應該有得開嘅。開啊！咁我哋，咦冇得開。剪咗佢。好啦。哇！你揸啲隊都冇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埋俾大家睇下。哎，有張膠紙黐咗我隻手度喎。哦。Thank you。咁呢個可以就咁。哇！好暴力啊！我覺得自己開唔到啊。耳仔㗎。阿喬，你幫我開。喂。啊唔係冇嘢嘅，咁大家唔使嚟。喂，好搞笑。好彩冇講晒全名出嚟啫。你係咪好難揾啊？哇係。你摸咗頭先，摸咗頭先。唔緊要，我試。因為我哋呢部機冇得 cut 片，咁大家請等一陣。唔係喎，佢應該呢度條繩。梗係唔係啦，條繩係直情掹出嚟。我知。咁樣掹出嚟。睇唔到啦。掹出嚟先，哇！飛咗出嚟啊！隻手。即係咁。跛咗啊！但係隻手，好慘啊！冇咗隻手啊！冇腳同手，唔係喎，好細隻，好似嗰啲咩嗰啲，哎呀對焦唔到。睇下後邊先，咁好可愛啦，我都覺得。咁我哋今日咧，我真係唔好就拍完。咁其實大家都知道我中意食仔，所以我成日都會買食仔啲嘢。咁今日就拍完啦，拜拜。